揾錢好有關係嘅嘢，迎財神。準備一碟，哇，好香喎！有一粒佢就會500蚊。你淨係賺嗰500蚊，你得格局太低啦，嚟緊2026年財位咧就係呢個。偏財位咯喎。係啊，將個銀包咧擺喺啲供品嗰度側邊，祈求財神爺，令到你個荷包日日都盆滿缽滿。師傅，你最近好忙喎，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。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噶嘛。咁老實講，咁啊依家約我咧，真係要排到好耐嘅。啊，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啦？有辦法嘅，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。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？咁你學識咗之後咧，就唔使成日揾我啦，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同埋有咩危險嘅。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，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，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2句，而且講得好準添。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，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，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，咁點報名咧，師傅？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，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又嚟到我哋振鴻師傅嘅 channel 啦。係嘅，咁啊又快到過年咯喎，咁新嘅一年入邊咧，大家最關心嘅係咩咧？梗係錢啊！咁我哋今日就要同大家講一個同揾錢好有關係嘅嘢，就係迎財神啦。係啦。好重要喎。哇！梗係啦，我哋揾錢之餘，想真係揾得特別多噶嘛。咁啊，揾得特別多，梗係迎接財神噶嘛，可以盆滿缽滿啦。咁師傅啊，我哋應該幾時開始去迎財神咧？呢個我知道，年初5啊嘛。你都啱，但係咧，我哋仲有個接財神嘅。哦，即係除咗年初5仲有。係啊，所以變得咧，我哋咧就先迎財神，後再接財神。自古以嚟咧，我哋係年初5咧係迎財神噶嘛嚇，咁啊希望嚟緊呢一年咧豐收啦，盆滿缽滿啦嚇，賺多啲，咁啊年尾咁啊可以大魚大肉咯。係嚇，咁其實咧，我哋都可以更加之早咧去迎財神嘅，就唔去到初5先迎財神嘅。即係要搶先一步，等財神早啲嚟。啱啦，咁啊，我哋幾時搶先一步咧？喂，咁啊年初1之前就我哋去迎財神啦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年尾，咁啊年29也好，年30晚又好，咁啊我哋去一早就喺個子時裏邊咧，就我哋去迎財神，跟住我哋就去到初5啦，咁我哋初5可以接財神啦。哦，明白啦，就好似去睇演唱會咁，要買前排嘅飛，係要早啲，係啊，係啦，搶先一步，咁你先至可以靚位，咁啊先至可以賺最早嘅錢最大嚿嘅錢啊嘛。咁我哋要點樣去迎呢個財神咧？我哋每一年咧，你去到年尾啦，咁啊今年咧得年29啫喎，冇年30晚喎。今年嘅年29係2月16號啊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要記住啦，咁啊唔好成日都話過年30晚啦，今年係冇年3晚啦，咁啊年29啫，咁啊去到年29咯喎，咁我哋團年飯啊嘛，咁啊食完飯之後咧，我哋喺年29嗰日咧嘅夜晚11點鐘，咁啊已經係子時啦嘛，咁啊子時已經其實已經係踏入咗呢個初1㗎啦，新嘅一年㗎啦，係啊，咁啊我哋喺呢個新一年咧，我哋要準備去迎財神，係捷足先登啊！咁我哋究竟要準備啲咩供品咧？我好似記得隱約記得師傅講過話，財神中意食甜嘢，係食糖。係啊，好似你個肚咁樣，所以我哋話準備一碟大碟嘅糖俾佢啊，咁啊啲糖咧，咁啊又仲有甜蜜蜜啦，咁啊可以迎接財神，去吸引財神嚟。咁我哋可以捷足先登，接住咗迎住咗財神，咁啊我哋去請財神嚟入我哋屋企，係啦。即係先用呢啲糖吸引佢，行過好香喎，忍唔住停留多一陣先，然之後擺翻啲錢喺呢度。仲有啊，我哋都要擺3種唔同嘅水果擺喺度，咁啊我哋取其三不盡啊。三不盡，六無窮，財富無窮。係啊，哇，好啊，好意頭啊，好意頭啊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咁我哋就準備3支清香啦。咁啊，3支清香，咁啊就拜祭呢個財神爺啦，請財神爺恭候你屋企啦。咁啊，經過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啲供品啦，3個唔同嘅生果，同埋一碟佢中意食嘅糖啦。咁啊，嗰3支清香就品完之後咧，就插喺度啦。就咁簡單就 OK 㗎啦，係嘛？梗係唔止啦。咁你都係想請財神爺嚟
照顧你屋企噶嘛，俾錢啊嘛，即係錢啦。咁我哋嘅錢係用咩嚟裝啊？銀包咯，銀包裝啊嘛，梗係我哋揸住嘅自己銀包啊，咁啊祈求啊嗰個財神爺將你個銀包咧擺滿盤滿缽滿啦。係。咁師傅啊，我又要問啲好細緻嘅問題喎。呢個銀包我要擺個吉嘅咧，定係入邊入晒錢嘅咧？咁你問得相當之好啦。嗱，我做個示範俾你睇。係。你有冇用銀包㗎？少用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用銀包啦，我哋入邊啲錢咧，梗係要攝滿佢啦。啲唔知咧1000蚊紙就1000蚊紙，500蚊紙就500蚊紙，100蚊紙好順序嘅。其實咧銀包啲錢咧係越順序咧就越好嘅。即係遞增啊嘛！咁啊，強迫症嗰啲咪好喎財運。都唔係強迫症嘅，咁啊始終你用錢嗰陣時好方便啊嘛！即係我哋由10蚊、20蚊、50蚊、100蚊、500蚊、1000蚊咁遞增上去幾好意頭咧。咁所以變咗咧銀包入邊嘅錢咧，大家都要記住，唔好亂糟糟咁亂擺啊！係啦，順序由細至大咁啊最好啦。咁我可以教翻你哋一招喎。如果你想呢個遞進嘅呢個效果更加好意頭，你可以換啲越南盾翻嚟，佢嗰啲單位大啊，啲幾十萬、幾百萬嘅。你咁樣好易財神爺俾翻啲越南盾俾你喎。咪係咯，唔緊要咧，都可以換翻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擺滿咗自己銀包啲錢啦，咁啊攝滿晒啦，咁啊話盡卜卜啦，梗係好滿足啦，好富滿啦，咁啊揸住個銀包，咁啊向當天咁啊跟我哋做一個財位啦，咁啊喺個財位嘅裏邊咧，當天裏邊咧祈求財神爺，咁啊令到你咧個荷包日日都盤滿缽滿，咁啊咧，咁啊祈求完之後咧，就誠心向財神爺稟求，咁啊將個銀包咧就擺喺啲供品嘅側邊嗰度，咁啊咧就由呢個指示開始，即是我哋嗰個年29嘅夜晚11點鐘開始擺到第二朝早。咁我應該喺嗰個隔離立個小牌，1粒糖500蚊。我唔係好明呢一粒糖。即係想賣糖俾佢。係啊，其實食一粒，咁佢就會500蚊，食一粒500蚊。你格局太低啦。當然啦，我買啲好靚、好難買嘅。你淨係賺嗰500蚊，你真係你要求太低啦你。係啊。可能俾得好多咧。咁我頭先捉到師傅好醉嘅一點啦，財位。係啦，證明睇頭先有聽書啊，係啊。咁我哋嚟緊2026年咧個財位咧就係呢個正北位啦。即係偏財位咯喎。係啊，啱啦，係，所以變得咧，如果你屋企嘅裏邊咧，個廳個窗就喺個正北位，咁啊再將呢個係三三不盡，六六無窮啊，財富無窮，財富無窮，咁啊就呢3個咧就擺喺度啦，同埋碟糖啦，同埋你個銀包啦，就擺喺個正北位裏邊咧，咁啊更加之好啦。咁師傅啊嗱，我就幫觀眾問一個問題啦。若果我呢個正北位係個廁所，咁點算？咁我哋仲有第二個財位啊，咁啊正財位八財星，八財星咧嚟緊呢一年咧就係我哋正東位。即係正東位同埋正北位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首選先啦。咁我哋首選，如果廳個裏邊個窗就係正北位，咁啊首選啦。咁啊，你嗰個正北位洗手間係咁啊正東位咯。咁師傅，我知道又有朋友要問啦。係。如果我你咁多朋友嘅咩？係咁多朋友嘅，係親戚。OK。如果我正北位係廁所，正東位有屋企門口，或者廚房，咁點算？仲有第3個位，咁我哋仲有啊。九子位，咁啊嚟緊依家9運啊嘛，當旺之星啊嘛，就咧九子位呢個東南位，咁啊我哋喺呢個東南位又喺呢個廳嘅窗裏邊，或者好近個廳嘅窗裏邊，咁啊就擺喺呢個東南位亦都可以。OK，明白啦。好，你唔好再問啦。我要問一個問題，你問。你知唔知點解如果呢啲財位喺門口唔可以擺呢啲嘢啊？因為出門唔方便。唔係，因為我俾人執咗你個荷包。唔會嘅，全部都係自己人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年29已經迎完財神。係啦，接觸先得。係等到年初5就得啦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啲生果可以初1、初2食咗啦，咁啊啲糖一路擺到初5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初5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喺初4嘅時間咧，就要準備去接財神啦。又係指示，接觸先得。係啦，我哋一去到初4嘅11點鐘子時啊嘛，子時就係初5嘅開始啊嘛，永遠都係最早嘅開始係最好啦。咁啊，所以變啦，我哋嘅子時一開始接觸先得。咁我哋換嗰啲新嘅糖啦，梗係又換啲財神爺中意食嘅糖啦嚇。
師傅啊，呢個時候水果都俾我食晒咯，我哋要唔要重新買水果嘅？再要加添，咁啊我哋要接5路財神啊嘛，梗係有5種唔同嘅生果啦。啊，咁啊5種唔同嘅生果就每種咧就擺3個，咁啊3乘5就15咯，咁啊寓意係15月圓啊嘛，有種盆滿缽滿、圓滿結果咁嘅意思啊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好啊，咁我哋嗰啲糖要唔要再添啲咧？再加啦，咁啊可能平時咧你屋企啲細路仔咁啊食晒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我哋換嗰啲新嘅糖，咁啊再新口味，再擺多啲，咁啊迎接呢個5路財神，咁啊都要食多啲啦。如果條件好嘅話，都係放五種唔同口味嘅糖啦。都好啊，可能有一種啱佢食咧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燒3支香啦，咁啊我哋誠心禱告啦，咁啊梗係祈求5路財神嚇，關注下自己啦，關注屋企人啦，等屋企人個個都賺到錢，盆滿缽滿，來年再供奉下財神爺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又想問啦，咁嗰啲糖可唔可以食咧？公佈完之後，唉，可以啊，初5之後咧都可以食啊，初1嗰啲你已經食晒啦。係，即係初5之後就可以食咗佢啦。係啦。明白。可以把佢去散佈俾自己啲屋企人啊、朋友啊，把呢啲福氣啊，係啊，傳播俾大家。咁啊，財神食過啊，咁啊都好嘢啊，係咪先？咁我仲想問一個關鍵問題係，我哋嗰個年29擺嗰個荷包咧，收翻未啊？啊，初1你計收翻啦。收翻咗啦已經。初1你係年29個子時，即係初1噶啦嘛，咁啊開始擺，咁啊擺咗呢個之後咧，就第二朝盆滿缽滿嘛，咁啊跟住喺初1朝頭早，你已經係代入你自己嘅褲袋度，或者代入你嘅衫袋度，就即係進財進財啊嘛，進財啊嘛，你仲擺到初5咩嚇？咁初5就唔使擺啦，唔使擺啦，初5就唔使啦。係啦。咁我啲錢用唔用得咧？即係可能如果係我本人，可能會留到第2年。哇！你唔使用錢㗎。咁我哋可以有電子支付用得嘅，咁啊啲錢梗係有進帳嘅，咁我哋可以用啦，買啲嘢食啦嚇，咁啊小財唔出，大財唔入啊嘛，係啊。明白啦。咁我又有問題要幫大家問啊！你咁多問題嘅？係啊，好，我好多熱心 fans 啊。OK，好。若果我春節期間啦，我有假期，我出咗去出邊旅遊或者翻咗鄉下，點算？哦，咁你都啱嘅。咁我通常有時啲人會去旅行噶嘛，話翻鄉下嘛，可能年26、年27，咁啊年28已經出咗門噶啦嘛。係。咁你可以喺屋企出門之前噶嘛，譬如我當你年28已經係出門啦，咁年28喺你屋企頭先嗰個財位啊嘛，正北位、正東位、東南位，咁擺定啲糖，同埋係3個唔同嘅3個生果啊，3三歸9嘛，六六無窮。咁啊跟住咧就係將你自己銀包啊擺喺個位置咁咪得咯，即係提前 set 好個位就得。係啦，提前你擺好個位，直至你去完旅行或者你翻鄉下翻嚟為止咯。哦，但係呢度有一個 tips 啊，就係啲生果唔好擺嗰啲幾日就爛嗰啲，擺啲襟擺啲嘢，唔好易翻到屋企全部都係烏蠅。係啊，嗰啲橙咯，橙啲襟擺啲啊，蘋果啊，橙啊蘋果啲咯。啊，咁其實如果你係翻咗鄉下咧，咁你喺鄉下個屋企度咧都係可以擺翻。都可以啊，係啊，所以如果你旅遊就唔得啦，酒店就唔好啦，就唔好喺酒店度擺啦，你益晒個酒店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啊要去翻鄉下，咁啊你自己屋企我哋擺咗先，跟住去鄉下嗰度去到差唔多去到年29啦，咁啊又再擺啊，你都想你屋企人都盆滿缽滿噶嘛，財源廣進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啊祝大家新一年財運亨通。我祝大家財源廣進。我祝大家盆滿缽滿。好啦，多謝咁多位，好，拜拜。再見。